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我嘅廚房，我哋又見面啦。今日呢，我想分享我屋企嘅萬能黑椒汁，無論係配豬扒、牛排、意大利麵都非常之好味㗎。首先我哋切啲洋蔥同埋蒜頭，我簡單啲就用個刀將佢切碎啦。如果驚啲洋蔥辣眼睛呢，咁你可以用個攪碎機嚟攪碎佢。洋蔥同埋蒜頭呢，可以一齊嚟打碎嘅，撈埋一齊冇所謂。咁我切完洋蔥之後呢，我就嚟處理啲蒜頭啦，將佢切成片，就將佢剁碎，兩樣都切好之後呢，放埋一邊備用。鑊裏面呢，放啲牛油或者植物油都得。咁梗係牛油呢，煮出嚟更加香啲啦。將牛油煮溶化之後呢，就倒入啲洋蔥同埋蒜頭，小火將佢翻炒。如果你覺得我影片都唔錯，請點讚、訂閱、分享我頻道，並撳埋個鐘仔啦。你嘅鼓勵同支持係我繼續嘅動力，多謝晒。睇翻嗰啲洋蔥啊，啲洋蔥呢，炒到啲香味出嚟呢，顏色呢亦都變到金黃色啦，好似而家咁樣子呢。你就可以倒入啲現磨嘅黑胡椒落去啦，仲倒埋啲番茄醬同埋烏斯特辣醬油。如果冇嘅話呢，就用椰汁嚟代替都可以嘅。再加少啲白糖。具體嘅用量可以點開標題下方說明區查看㗎。將佢翻炒。翻炒到呢個時候，成個廚房呢都可以聞到啲黑椒汁嗰啲香味啦。最後放入少少生抽，又翻炒，倒入清水，轉中火，將啲湯汁呢煮滾。煮滾之後，我哋慢慢倒入啲澱粉水，增加佢嘅黏稠度。邊倒呢邊攪勻。最終呢，要將啲湯汁呢煮成好似咁樣嘅濃稠度呢，咁就可以關火啦。辛辣濃烈嘅黑椒汁就完成啦。唔可以食辣嘅呢，你可以減少黑胡椒嘅用量。食唔完嘅話，你可以冷藏放4日再食都冇問題㗎。當然啦，即時煮嗰啲就梗係更香啦。如果你覺得我個影片都唔錯，請點讚、訂閱、分享我頻道並撳埋個鐘仔啦。感謝觀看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